呢幾年嚟咧所經歷嘅一切，所經歷嘅好多好多好多嘢，其實我覺得我可以出一本書噶啦。有好多嘢你哋係難以置信，係冇辦法去相信，甚至乎會覺得啊，我會唔會係作大呢？其實正常嘅，因為當你未去經歷過啲嘢嗰陣咧，你根本冇辦法貼身處地、身同感受去所以其實當我經歷咗呢咁多咁多嘅痛苦磨難之後，我會覺得真係噶，大家要好好珍惜依家你所擁有嘅嘢。你病咗，你感冒，你可以食感冒藥；你喉嚨痛，你可以食消炎藥；你可以食好多藥。但係呢個世界唯獨就係冇後悔藥。有啲嘢過咗去就係過咗去，你永遠翻唔到轉頭，你永遠翻唔到15歲，翻唔到20歲之嗰陣。有啲嘢，有啲人啊，你辜負咗佢就係真係走咗就唔會再翻嚟啦。我喺入面作咗好多首歌，呢一首叫做《後悔藥》。很喜歡被陽光照耀著，很想可以像個小孩兒，一直永遠無憂無慮，自由自在地活著。很喜歡被陽光照耀著，很想可以像隻金絲雀，在藍天上無拘無束，自由自在的飞着，是我天真得无可救药。27岁了，仍停留在10岁的思想，始终不愿成长，不肯接受那些无情的真相。曾经很深爱的那姑娘，现在已是别人新娘。曾经教育过我的师长已经不在这个世上，曾经很迷恋的那偶像也没再演戏和歌唱。孩子别太忧伤，孩子醒来吧，不要再依赖爸爸。很喜欢被阳光照着，很可惜是阳光已逐渐变得微弱。很喜欢被爸爸拥抱着，很可惜是世间上从来没有一种药叫后悔药。世间上从来没有一种药叫后悔药。